要留意嘅係，我都建議大家有幾個叫做 e-resources 啊，一啲網上嘅資訊啊、材料咧，其實可以繼續用嘅。一個咧就係呢一個佛學數位圖書館暨博物館，非常好用。裏邊係㗎啦，有全文嘅雜誌啊、期刊啊、論文啊嗰啲，你可以揾翻出嚟嘅。譬如話比較熱門嘅咯，你想睇下佛教點樣去睇安樂死啊、捐器官啊，佢裏邊都有好多啲法師嘅討論。好啦，咁所以呢，我叫大家你 download 咗先，有興趣嘅上去八下。另外呢一個非常重要啦，因為我哋今年呢，尤其是我 highly recommend 嘅。今年學佛入門班呢，我哋譬如話去到第二講，我哋就會睇啦。究竟佛經裏邊所描述嘅佛陀係點嘅？嗱，以前呢，你哋聽佛陀傳呢係好 general 噶嘛，悉達多太子啊，摩耶夫人右脅生佢啊，跟住行七步，喂，古仔嚟嘅啫嘛。經文點樣講嘅呢？呢一個呢，我哋今日講唔切嘅啦。今日唔係講呢啲嘢嘅，下堂會講。嗱，我哋淨係問啦，大家咁熟啦。點解一定要喺兜率天啊？係咯，你又聽好多，點解一定係兜率天？原來經有講嘅，經有講明點解唔揀其他天，要揀兜率天。所以啦，我就建議大家點都記一記呢個名叫斯貝塔，叫斯貝塔。然後啦，阿師傅講完嘅嗰啲經，你有興趣睇翻佢裏邊嗰啲內容呢，你就可以呢喺呢一個嘅檢索嗰條巴嗰度打翻個經名，或者打翻啲 keywords， 佢就可以出到嚟。然後喂，唔好行開，唔好定住條菜，好緊要。有一樣嘢，我又係 highly recommend。當你打咗，假設啦，我打結集呢個字，你哋有冇見到係 highlight 咗嘅？我喺呢條巴嗰度打結集，跟住佢會點嘅呢？佢就咧出現翻，凡係有結集嘅字，佢就話出現咗幾多次。我放大佢先，有冇見到出現咗幾多次？然後啦，喺幾多卷嘅經裏邊會出現？嗱，以前好渣嘅，以前斯貝塔咧，你揾到佢，譬如話你揾結集，佢淨係得嗰篇經嘅啫。你想揾翻嗰行咧，好攞命，你又要成篇經睇晒。而家唔使啊，而家好到係點咧？當你打咗個 keywords 之後，佢出現咗嗰扎5000幾個 result， 然後啦，你會見到一個咁樣嘅箭嘴仔，係非常好。當你撳個箭嘴仔嘅時候咧，嗰幾行係啦，出現呢個 keywords 嘅嗰幾行咧，佢就會直接帶你去嗰段經文嗰度。所以係啦，係咪好好用啊？你見到我成日冇啊，冇 hand 到啊！佢入去之前係要 load 一陣，啲人話法性講堂個 app hand 咗，冇啊！佢入嘅時候，因為你哋好多 data 喺裏邊，佢要熬一亂，熬使唔使10秒啊？有陣時要熬10零秒咁樣先熬到入去。喂，呢度知唔知我發生咩事？如果大家知嘅話咧，麻煩打個 G 俾我。斯貝塔有幾好用？識唔識得用？識得用嘅係啦，知我講緊咩嘅？打個 G 先。斯貝塔嚇，你話你唔知喺邊度揾嘅，好簡單啫。你只需要喺 Google 啊、Yahoo 嗰啲搜尋嘅軟件，你打呢幾隻英文字 CBETA。叫斯貝塔，入咗去非常好用。喺嗰個搜尋嘅tool 嗰個叫咩？嗰個工具嗰條巴嗰度就打你想揾嘅字。我打結集咯嚇。咁你話我打咗落去啦，佢出現咗呢一個嘅內容，然後啦，你啱啱睇到佢啲前前後後，你覺得呢一段我想睇，你就撳呢一個箭嘴，撳個箭嘴佢就會帶你去翻嗰幾行嗰段嘅經文嗰度。所以我哋話今時今日佢都係 AI 啫嘛，好用咯。係好好用嘅，即係呢個我覺得值得推介。所以咪成日都話咯，即係你唔好讀死書，即係都要與時並進嘅。咁而家進咗咯，咁人哋又進，我哋咪受益咯，係咪益任咗我哋呢啲後人？我見到大家都知，係啦，知就得啦。好啦，呢啲搞掂晒，然後就仲有啦，呢一個咧就佛光山嘅佛學詞典嗱。以往咧我都輕輕介紹，今年都係啦。除咗斯貝塔之外咧，我都係高度推介嘅，因為咧既然我哋叫做基礎嘅實用班，今年咧我哋會提多少少名相，要學啦呢個字。
自己有本簿仔 drop 低啲 notes 嘅，咁要寫啦。名相係咩嚟嘅呢？就係佛教嘅專有名詞，我會講得多少少。平時呢，有好多人係講，但係佢唔識解。例如講得最多嘅，師兄，你唔好咁我執啦，我哋要學下無我。我要話俾你聽，無我係冇得學嘅，即係佢用錯咗嗰個嘅名相。咁我哋今次嘅學佛入門班呢，就要講多先，講多啲同埋講清楚啲。咁去到有一啲位，陣間譬如話我哋會解釋啦，涅槃咁樣，你想知多少少涅槃嘅，咁你咪去佛光山嘅呢一個佛光辭典。所以又係啦，條 link 唔作準啦，因為有陣時啲 link 都會update 嘅。你去翻你嗰啲 Google、Yahoo 嗰度呢，你就揾佛光大辭典，揾咗佢之後呢，你應該會見到一個咁樣嘅page 嘅，冇 update 啊！佢呢個 page 好多10年都係咁噶啦。好啦，然後你喺呢一度就係啦，請輸入想查詢嘅，見唔見到嗰兩個字啊？名相咯，我放到好大噶咯，係咪應該見到啦？放到最大啦，係啦，想查詢嘅名相，見唔見到名相？係啦，名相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嘅名相。好啦，你打咗入去之後呢，佢嗰啲相關嘅名相呢，就會喺呢度走出嚟。你想睇邊個嘅，你咪撳入去咯。即係佢呢度係會有一個嘅叫做超連結，你就撳落去，就係嗰個嘅詳細嘅解釋。但係我哋要講啦，基本上如果佢嗰個解呢個免費嘅嚇，C-Beta 都係免費嘅。以我所知，以前呢，如果佢嘅名相呢超過一個 page 嘅 A4 字呢，佢就出唔晒噶啦，你就要買佢嘅光碟嘅。咁而家唔知道佢會唔會有 update， 但係 so far 你哋用嘅名相應該冇咁長，你哋暫時都應該唔使俾錢住。係啦，專有名詞就喺呢度揾。好，我哋所介紹嘅你哋日後啱用嘅呢啲嘅resources 呢，係咁多。好，有同學問。課堂內容 keep 幾耐？我哋以往都係keep 2個禮拜咯，多咗噶啦。以前1個禮拜噶啦，由上屆開始我哋 keep 2個禮拜，係啦 keep 2個禮拜，2星期係啦。如果你2星期之後先睇，緣分係咁上下啦。所以你話有啲嘢係要溫書噶，正常噶，你係應該要去翻聽噶，而唔係俾嗰啲呢遲到啊、唔上堂啊、去食飯睇戲嗰啲同學用嘅。點解呢？你呢唔係現場參加，你已經係睇直播噶啦。你睇直播呢，你唔俾下啲反應呢，其實你唔係會吸收到好多。你會飛啦，即係譬如話我明知係錄影嘅，你咪拉前拉後咯。你會覺得得啦，佢喺度講廢話，你拉後咗，咁其實你會 miss 咗一啲好重要嘅資訊。當然非常重要嗰啲，我就會叫你唔好行開，唔好定住條菜，大家知噶啦。係啊，睇直播感受深啲噶，係啊，好重要啊嚇。好，跟住咧，你俾我嗰啲咩 M 啊、G 啊、AM 嗰啲咧，其實唔係俾我，你真係話俾自己聽。喂，我係咪真係明嘅？你咪打個英文字咯，或者打個數字咯。唔明嘅，你花少少時間將你嘅問題打出嚟，好冇？打出嚟，我哋真係會詳細幫你去説明。係咁，好啦，搞掂晒之後，我哋講一講啦。今次呢，我哋課程嘅安排呢，非常重要。好啦，呢個先啦。譬如話課程嘅內容包括啲咩呢？咩係佛教啦？嚇，咩係佛教啦？然後咩係漢傳佛教啦？點解我哋嗱？今堂我哋覺得好正㗎嚇，今堂我哋竟然係會從3大傳承漢傳佛教一路講入去，即係話你而家接觸緊嘅佛教究竟係咩回事？點解會係呢一個面貌？我哋有需要知。知完之後啦，下堂翻嚟就會講究竟佛經裏邊嘅佛陀係啦，真正嘅佛陀係點樣嘅。好。然後啦，好多人都係得個講嘅啫，唔係真心明嘅。譬如話佛教所講嘅空啊、無常、無我啊、4大五蘊啊呢啲，我哋第3、4講會講啦。業報輪迴啦，唔係就咁業報輪迴，我哋今次會好詳細同埋用好多例子去説明啦。以往呢，12因緣講得比較簡單嘅，今次我哋會再詳細啲啦。跟住啦，呢啲你唔明噶啦，唔係呢啲你大概會知噶啦，未必會講得到噶啦。你唔好諗住啦，呢啲我哋俾個問號佢先啦。好啦。但係呢，去到一啲比較應用性嘅呢，由第8講8、9、10係啦，第8講開始，我哋會留意嘅。譬如好多人上完學佛入門班，我見到今次報名嘅都有啲人係重讀嘅，讀過噶啦。係啦，念咩嘅呢？
喂，我讀咗學佛入門班喎，啱啱皈依咗咯喎，我點樣去揀適合自己嘅佛經？嗱，我相信好多老師係唔會同你去説明呢件事。喂，揀自己嗰部佛經喎，因為咧，我哋喺度講又喺度散啦。講經嘅老師好少叫人誦經噶嘛，係嘛？你唔覺得講經嘅老師係唔叫人誦經好少噶？所以話我係誦經嗰啲人，咁我就亦都會遇到個問題啦。我點樣先會遇到啱自己嘅佛經？點樣揀呢？然後啦，生死學呢啲梗噶啦，我哋都會去説明一下。然後啦，今年新嘅，以往呢，我哋深入經藏會講心經研討，但係咧今次學佛入門班咧最尾嗰一講咧，我哋希望咧 briefly 去講一講究竟心經可以點樣理解。其實佢兩個係相關嘅，因為咧我講完啫，喂，你可以揀普門品啊、金剛經啊、佛說阿彌陀經啊、楞嚴經啊、圓通章啊呢啲，喂，我講完都好，你硬係心思思噶嘛，嗰啲咁長嘅，不如我想睇下心經，係佛教徒都應該要知心經噶嘛。由觀自在菩薩去到最尾娑婆訶，你隻字都識，係咪讀？你有啲人都識讀啊，識背嘅。但係喂，部心經可以點樣理解佢嘅架構係點呢？我哋喺今次嘅學佛入門班都會略說。咁啊，所以係完全新嘅嘢。有好多人就話好豐富，我都覺得係。係啦，未報到名嗱，未報到名會出事噶啦。未報到名，因為咧，我哋之後嗰啲禪修 A 班、B 班嗰啲未報到名嘅同學咧，係會係 second priority。係啦，邊啲人上先咧？全部就係已報名，從來未讀過嗰啲同學咧，就會上先嘅。咁所以我哋就要真係留意一下，未報名好快啲報。大家有所不知，我哋係非常騎呢嘅。呢個25屆嘅學佛入門班報名嘅截止日期係幾多號？你知唔知啊？6月17號，聽日17啊嘛？點解呢？因為我哋有試食堂嘅，係啊，等大家試下食先係嘛，埋睇下埋嚟揀啦，係啦，試一食先，係啦，你覺得真係啱自己聽嘅喎，咁然後先報都得嘅，都得嘅，係好抵睇，多謝大家。心經勁啊！阿 Jackson 真係好了解我，心經淨係頭嗰幾句，師傅都會講成堂呢件事。出事啊！就咁好冇？好啦，咁我哋數一數個日期先，大家 mark 一 mark 個 diary 啦。第一，我哋今日上堂啦，係咪？就6月16號，佛教係點嚟嘅呢？咩嚟嘅？我接觸緊嘅佛教點解會係咁嘅樣呢？今堂會講噶啦。然後啦，第二堂佛經裏邊嘅佛陀係點嘅？咁啊，如此類推啦。嗱，一路呢，數住落去嘅星期二呢，係無間斷嘅，唔斷噶啦。由6月16號上到8月11號，然後8月18號嗰個禮拜呢係冇堂嘅，因為我哋要準備盂蘭法會，係啦，淨係記一記。好啦，冇堂完之後呢，9月1號同埋9月8號連續2個禮拜二呢就會係禪修班。到陣時呢，我哋應該約莫啦，喺8月4號或者7月28號呢啲咁上下嘅日期呢，就俾條 link 大家就可以報名。究竟你想上 A 班定係 B 班嘅實體嚟嘅嚇，你要嚟上堂嘅，要嚟上堂嘅。好啦，你話喂唔得嘅，我其實喺海外嘅，我上唔到嘅，唔緊要。當日嘅9月1號、9月8號都會有直播。地藏經可唔可以介紹？可以，幾時啊？我哋咪揾一個深入經藏講地藏經咯。地藏經我最奶噶啦，係啊！你知我而家已經進展到一日讀幾多部？係咪？我仲有一日讀3部，你要我點樣講都得。學阿 Jackson 話齋，我驚我第一卷嘅時候就已經講3堂或者5堂咁樣，真係唔得掂。係啦，係收唔到短信，你照點名係得嘅，因為我哋 check 到你有噶啦。如果唔係，師兄唔會咁講嘅。盂蘭法會幾時報啊？盂蘭法會應該係7月先報咯，係咪啊？但唔係8月1號，可能係8月之後嗰個禮拜2報咯，即係觀音法會嗰陣時先叫大家報咯，就大家唔會亂咯。啲人成日都係當冇聽過噶嘛，就咁咯，就咁咯。好啦，嗱，大家喺 Facebook 啊，同埋喺 YouTube 咧嗌自己個名咧，唔係當點咗名噶喎，你記得要出翻去撳嗰條 link 喎。係啊。
我又唔知道大家竟然對於地藏經嘅講解有興趣喎，我以為好淺唔使講喎。好啊，我又慎重要求你哋再聽地藏經會唔會好悶啊？唔會啊，好啊，我又有新嘢講噶嘛，因為多謝各位。喂，好啦，如果以上所有嘅內容都明白，而家你都 ready， 我哋可以開始嘅。好，麻煩大家俾個 Y 我，咁我開始啦。你唔俾 Y 我唔開始噶，係咪？你俾個 Y 我先啦，超有興趣。咁我哋考慮下開呢一個地藏經嘅深入經藏。我開埋咁多空頭支票，等下收行師又鬧我。成日亂咁應承人哋，你講唔講得切㗎？大家有冇發覺我3時系列都未講，係咪？跟住又話同你地藏經。係啊，我有秘書喺度啊，秘書話我寫低晒你應承過人哋嗰啲嘢。好啦，大家都歪咗啦，咁歪咗我哋嚟啦，正式開始。好，而家有呢啲咁嘅氣勢先得噶嘛，正式開始嚟啦。我哋今次就叫學佛入門嘅基礎實用班，即係話你唔打好個根基呢，其實你呢就係嗰啲人云亦云師兄話，有翻咁上下年資你就走去扮師兄，就走去話人哋，咁所以呢，就呢件事我哋真係要戒啦。咁有啲乜嘢我哋希望喺今屆25屆裏邊處理嘅呢？第一，我哋希望去了解下，喂，究竟佛教係咩？佛教係宗教定係哲學啦？佛教係咩嚟啊？咩叫佛教啦？諸如此類，仲包括啲咩呢？好，我哋逐樣嚟。我相信有好多人都會，佛教係宗教定係哲學？如果佛教覺得大家嚇，我哋而家先俾一個好，佢哋繼續歪緊啦嚇，好淺嘅 quiz 大家。如果你覺得佛教係宗教嘅，打個 A；如果覺得佛教係係哲學嘅，打個 B。大家請起快啊！你覺得係咩？A 啊 B 啊？宗教係 A， 哲學係 B。冇 C， 唔整蠱你，唔會話以上皆是。楞嚴經點止下部分啫？楞嚴經我講咗7處精深啫嘛，然後10番顯見講咗2番咋係嘛？唔係啦。A 啊 B 啊 ，A 係宗教 ，B 係哲學，講明冇 C， 亦都唔會係 A and B。好啦。啱嘅答案係 A 嘅，點解呢？嗱，如果你話喂我憑空嘅，你覺得而家咪就係咯？點解會人云亦云啊？你覺得師兄覺得咩叫師兄覺得啊？我成日舉呢個例子噶嘛。偷人嘢會點啊？但係你會500世冇手嘅，你記得我仲喺大力嗰個一個反身去後邊，然後我仲要係出咗家嘅，佢仲好威咁樣話。係啦，唔係咩？我唔係，我嗰陣時咧實在太沙撲啦，嘅唔驚俾人打嘅咩？係啊，即係你覺得噶嘛？好，原來唔係你覺得嘅。宗教同埋哲學有冇分別呢？如果我哋真係要去形容去理解咩叫哲學呢？哲學係去追尋個真理。去探究宇宙嘅真理，揾一個真實個 reality 出嚟嘅，而佢唔相信可以依賴神權。咩叫神權呢？唔依賴上帝，即係佢唔係去追尋個上帝。以前我哋講係中世紀之前嘅西方宗教，即係基督宗教呢。咩叫宗教啊？係你去用一種嘅學問去幫你同上帝接觸嘅，嗰就叫宗教啊。咁而家佢哲學咧，佢就講明啦，我唔係要去揾個上帝，我係要揾成個宇宙嘅真相，咁樣就叫做哲學。而佢唔依賴任何嘅神權，所以哲學係好特別嘅。佢係揾個真實，揾個宇宙嘅真理。好，但係你聽聽下你話，咁佛陀唔係就係已經明白咗宇宙嘅真理同我哋分享咩？係啊，但係佢唔止啊嘛，因為宗教仲會包含啲咩呢？宗教佢會包含到好多儀軌制度，即係你有嘢要做嘅，有啲 practice 嘅，你要修行嘅，重視實踐嘅，呢啲得啊，係咪？喂，哲學你唔使實踐噶嘛，唔使乜制咯。我收翻先。哲學如果用宗教嘅眼去睇哲學，哲學唔係唔重視實踐，而係佢嗰啲實踐呢並不具體。你陣間我講下一張 slide，你慢慢你會明嘅。佢唔具體嘅，佢唔具體嘅，好特別嘅嚇。好啦。
宗教佢重視好多儀軌制度，你有啲嘢要做，佢重視實踐。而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就係話佢嗰啲目標呢係形而上嘅。咩叫形而上呢？唔係你人間嘅咯。佢嘅目標咩叫成佛啦？咩叫覺悟啊？你好似喺人間裏邊你追尋唔到嘅，啲人會覺得即係佛同埋人有冇分別啊？啲人話俾你聽有分別，而佢嗰種係點呢？超乎你而家一般凡人可以到達嘅目標，就係佢嘅宗教目標。咁樣講你覺得好複雜啦，其實咪就係佛菩薩係神聖嘅，你而家係凡夫嚟嘅。咁而你追尋咧，譬如話我想有所謂相應，我想感應佛菩薩咧，呢一個目標就已經係超越嘅咯 ，beyond 嘅。明唔明？會唔會好難啊？同學明唔明啊？都明得足，係你凡夫。喂，我使唔使去追尋張凳？我唔使追尋張凳啦。你網上邊係咪？你window shopping 之後，你睇到咁，然後你咪撳，你都可以睇到張凳。呢個就係你追尋到噶嘛。但係你話喂，我可唔可以去淘寶淘個佛翻嚟啊？佛像就得，但係佢淘唔到個果位翻嚟。哇！呢個明唔明啊？你淘唔到個果位，即係話你呢一個修行嘅目標，你可以通過實踐，然後去證得。但係當你證得咗之後啦，嗰個你已經不是凡夫的你。如果呢度明，我覺得啊，而家初班啫。咁呢啲係課有底嘅同學，慣咗我咁樣嘅表達，你應該會明。唔明嘅打出你唔明嘅邊部分。如果明嘅，大家俾個 M 我先。係咪還好？即係話都大概知，即係宗教所追尋嘅嗰個目標，已經係超越你一般凡人可以接觸得到。咁即係點啊？即係宗教可以幫你成為一個唔係凡人咯。佢可以幫你超凡入聖，呢個先係宗教。而哲學呢？哲學喂，坐喺大學 office 嗰班哲學教授，佢都係一個凡人嚟啊嘛。係咪佢話俾你聽？我明白個真理就得啦，我唔會變成嗰個真理噶嘛。咁好啦，講到呢度畫公仔畫到出腸啦。咁即係話佛陀去幫你去分享佛法，到最尾佢可以幫你成為真理。咁呢件事就好緊要啦。你咩叫信宗教？信宗教我唔係揾啲嘢寄託喎，就係信完嗰個宗教之後，你可以變成嗰個真理喎。但係哲學呢，我只係去明白咩叫真理，爭好遠。即係你永遠就係咩叫哲學啊？我坐喺個櫥窗出邊去望件衫。咩叫宗教啊？宗教就係佛陀教你做件衫之後，然後你着得到件衫嘅。睇到分別啦，係嘛？就咧呢啲就係學佛入門班抵睇嘅地方。即係我又覺得啦嚇。即係你信佛唔好信到咁糊裡糊塗咯，淨係話俾人聽我係佛教徒，然後攞個皈依證走去齋鋪，然後有折頭。喂，呢啲形而下啦，擺明係即係好凡夫啊！但係當你知道，喂唔係喎，原來宗教或者佛教係可以幫你成為嗰個真理，咁呢件事就變成係好 ideal，即係好理想、好正，係嘛？宇宙真理包唔包括超凡嘅目標？你問出個所以嚟啦。Alex Wong， 佛教同其他宗教唔同嘅地方就喺呢度。所以你有冇見到而家我呢個 chart 所表達嘅佛教騎咗兩邊，一邊就係佛教有包含哲學嘅部分，但係同時間佢亦都有好多宗教嘅部分。所以以前我哋喺我諗3-4屆之前嘅學佛入門班一路都會見到呢個叔叔噶嘛，係嘛？呢個 Linian Smart 佢就有講啦，其實世界各大宗教呢，佢都會有呢6大範疇，包括佛教、伊斯蘭教、基督宗教、猶太教等等，其實都有涉獵到呢啲範疇。咁所以你話純粹係哲學呢，佛教包含咗佛教哲學嘅部分，佢就淨係教義。但係啦，我想問啦。有冇哲學家或者有冇哲學系嘅學生需要守戒㗎？係咪佢又冇喎？佢使唔使參加法會啊？有冇所謂每個星期嗰啲崇拜？佢又唔需要喎。即係話其實佢冇乜。第一，佢唔需要進入一個組織嘅。然後啦，佢哋冇儀式嘅，佢哋冇宗教嘅經驗，佢純粹咧喺個理性上邊去理解一啲道理嘅啫。咁所以你話佛教係哲學咧？你嘅表達錯咗，佛教不只是哲學，
係不止，佢包括咗佛教哲學。但係你話淨係佛教咁佛教淨係哲學嘅話咧，太片面啦，得啦嗬。啱啊 ，Holy， 佢哋要2個星期去重溫啊，內容會 keep 2個禮拜，你2個禮拜不停咁樣翻聽翻睇。頭嗰半個鐘你唔好睇咯，嗰啲講點名嗰啲係咪？係啦，你 skip 佢嗰半個鐘，然後後邊嗰啲要翻睇。好啦，咁咩叫佛教啊？學者話佛教2個字係咁寫嘅，佛教佢咁寫啊嘛，係咪？係啦，呢度教係啦，呢個係佛。咩叫佛教咧？佛陀嘅教育啊，係啦 ，the teaching of the Buddha， 佛陀嘅教導教育就係佛教。呢度唔需要重複，因為呢一張 slide 已經曾經出過。我第一樣嘢想 highlight 嘅，第一，識下呢一個學者叫 Stephen Tyser。80年代開始，佢係一個比較有名去研究漢傳佛教嘅學者。咁啊，大家要識下佢。好，第二呢個字要識 The Buddha。點解我咁講呢？如果你去睇英文文章，唔好意思啊。如果你去睇英文文章，你講 The Buddha 呢，嗰個一定係釋迦牟尼世尊，即係佢係佛陀。好啦，咁你話喂，唔係啊，我要講十方佛呢，唔好意思，就唔使 The 噶啦，就係 Buddhas， 你可以俾 S 佢。咁你話喂，唔係喎，咁我講阿彌陀佛唔可以 The Buddha 咩？喺英文嘅語境裏邊，如果你講阿彌陀佛，你就係阿彌他 Buddha。你講藥師佛咧，有2個寫法，一係你就用佢嘅梵文，用佢梵文咪就係你平時讀嗰個藥師咒咧，毗薩吒嗰個咧係啦，毗薩吒咕嚕 Buddha， 咁就係藥師佛，或者而家佢哋好簡單，佢哋叫 Medicine Buddha。咁好清楚啦，咁藥師佛就 Medicine Buddha， 阿彌陀佛就阿彌他 Buddha， 咁所以咧叫得 The Buddha 嘅咧，一定係釋迦。呢度得唔得？或者我純粹長知識嘅啫，我成日都話喂，抵睇啊呢位咯，係半碟嘅咋。咁但係喂，你呢啲喺齋譜嗰陣時擺喺台面，要嚟帶你啲師兄，你喺度扮你啲師兄，呢啲先夠殺噶嘛？仲係嗰啲婆仔又話偷嘢500世冇手嗰啲唔得掂啦。O 唔 OK？好啦，如果呢個半點你都覺得正嘅，正好咩啊？正就俾個 C 嚟啊！喂，唔該，係嘛？佢哋仲喺度搞緊點名嗰啲嘢，我唔理佢。阿 Holy 同埋阿 Jackson 搞啊！即係 A 加 B， 唔係，你哋仲喺度搞緊 A 加 B 啊？唔係 A 加 B， 如果俾我即係去翻呢個圖嗰度啊嘛，佛教係宗教定係哲學？我就話如果係宗教嘅係 A， 如果係哲學嘅係 B。咁點解我哋嘅答案會係 A 呢？因為 A 已經 cover 咩宗教嘅內容。睇翻呢個 slide 你就會見到，因為宗教裏邊已經有教義嘅內容啦嘛。而你話佢係哲學呢，佢就片面啦。咁所以我哋就話啦，佛教不只是一門哲學。佛教是一門宗教，因為宗教裏邊已經包含咗哲學嘅層面。好啦，咁啱啦，同學唔明嘅喺呢度打出嚟。好，跟住我哋就話啦，嗰啲俾你出去行走江湖用嘅嗰啲內容，記得啦。如果你英文嘅書本文章見到 The Buddha， 一定係釋迦牟尼佛。如果係其他佛嘅，佢就叫佢嘅名噶啦。如果係彌勒佛嘅，就會你哋成日咁讀佢，其實係讀錯嘅。叫做Maitreya， 佢哋讀 Maitreya， 咁其實係唔啱嘅，應該讀 Midley 嘅，擺明係梵文嚟啊嘛，佢係讀 Maitreya。咁 Maitreya Buddha 就係彌勒佛，藥師佛就 Medicine Buddha 或者毗薩吒咕嚕 Buddha， 好鬼煩咯。呢啲咪好咯，咁多 A and D 咧，你篇文咧，我哋要求1萬字，幾容易寫到1萬字先得噶，得唔得？好，得晒嚟啦。頭先我哋一路講入去，喂，咁我接觸緊嗰個佛教係咩啊？第一樣嘢你搞清楚，佛教係一門宗教，宗教裏邊已經包含咗好大嘅哲學嘅成分。但係呢一個宗教可以讓你去探取、探求、了解宇宙嘅真相嘅同時，佢可以讓你成為個真相。呢件事好特別嘅，因為佛教話成個宇宙嘅真相就係得一啫嘛。咁嗰個唯一嘅就係佛性咯。當你成佛嘅時候，你就成為翻嗰個真相咯。
呢個好重要啦。咁就當然我哋而家係學佛入門初班，仲要第一堂嘅講早咗啦。日後我哋講多啲嘅時候，你就會知道咩叫做我成為翻個真相。好啦，呢度既然一搞掂啦，咁第二啦，你就會問好多嘢噶咯。咁究竟我學佛為乜嘢呢？我目標係咩呢？呢樣嘢要問噶。其實我遲啲會介紹本書你睇，呢本書啱啲 BB 班睇。佢唔係淨係講佛教嘅，呢本書講好多宗教，係嘛？抵睇啊！乜120蚊啊，150蚊啊，咁上下咯。而家啲哇，但係佢啲字好厚喎，我覺得抵睇喎。係啊，我喺嗰間成咩書局過買，而家冇乜書局啊，成咩書局大家都會知。係好啦，嗰本書咧，我揾到呢張圖出嚟，我覺得都幾得意嚇，因為都你好難而家你用一啲文字同埋圖表一齊可以表達到呢啲內容啦。好啦，嚟咯喎，咁佢其中一個問題就問啦，究竟宗教係尋求幸福定係尋求真理嘅呢？嚟啦，如果你認為好嚟，我哋用佛教做本位啊嘛，你認為佛教係幫你尋求幸福嘅，打 A。如果你認為佛教係幫你尋求嗰個真理嘅，打 B。係啦，你真係叻啦！咁如果係 both 嘅呢，就係 C。大家請起快。城市書局而家有嘅咩？冇啦。以前三中商之餘，仲有大眾書局咯，天地咯，大眾冇咗啦。喂，Page One 識唔識啊？係咯。喂，以前呢，又一城嗰間 Page One 呢都幾好行。佢咪真係而家 Muji 嗰位係嘛？係啊，冇啊，冇書局。同埋咧，你知唔知而家去書局咧？我真係要投訴。佢唔係啊！你去書局咧，我想睇嗰本書，佢本書都包實嘅。我心諗唔好咁孤寒啊，係咪嗱？你開得書局，你點樣都擺本板喺度嘅。修行師話齋，佢以前讀圖書館嚟，咁你咪包好嗰本書，揾包書膠包好佢，咪擺面咯。你本都封實，我咧就睇到好吸引啦。咁啊，我攬住一沓，嗰日係咪有成4-5本啊？去到嗰個cashier 嗰度叫佢，唔該你開嚟俾我睇啊。咁你睇啱我先買啊嘛，我淨係睇個書皮，我點知啫？係咪先？又唔係本有啊嘛。我買嗰啲書咁冷門，所以我要投訴。然後我個結論就係開書局而家開得咁孤寒，咁但係點解啊？因為啲客質素差咗，其實真係惡性循環。你質素差，你攢到人哋爛晒，你唔鏡石。有啲人係咁啊，求其質翻入去，乜質都巢晒。我好明白。咁但係你苦了我哋呢啲有質素嘅讀者，係咪先？仲喺度搞點名？邊個？去書展揾。皮都買，咩皮都買啊！哇，係有啲人真係咧質素差，我又好明。咁但係你包好佢咪得咧？揾包書膠唔得咩？係咯，咁啊係佢包書膠都可以整巢嘅啫。喂，嚟啦，係啦，最少你俾人睇下個目錄啊嘛。同埋唔係啊，你買書咧有幾樣嘢嘅，個餡好重要啦，目錄啦，但係其實佢排版靚唔靚咧都爭好遠嘅，即係佢成個排版你睇得舒服咧，你都覺得抵買。唔好意思，我有啲人買咩書啊？我好多書我都睇嘅，即係唔一定係睇宗教書啊，宗教啊、哲學啊、身心靈啊，仲有一類你估我唔到，我好中意睇歷史書，係歷史書我都好揀擇嘅。商家唔睬你嘅，梗唔睬我啦，賣書噶嘛。喂，得啦，好，答案係如果用佛教本位，佢係 C 嘅，佢係 C 嘅。但係嚟啦，有一樣嘢咧，如果用哲學去睇咧，哲學分好多唔同嘅派系，大家都可能會識啦，亞里士多德啊、蘇格拉底呢啲名你成日聽啦。好啦，但係有一個咧好得意嘅一個概念，就係其中一派嘅哲學派別咧，亞里士多德就話啦，其實咧佢哋嗰一派嘅人咧係一個追尋幸福嘅主義者。好啦，佢裏邊講好多係咩咧？佢講譬如話
總之殺人就係唔啱噶啦，無論你因為乜嘢情況底下去殺人。好啦，如果人人都能夠保守住呢個唔殺人嘅守則嘅話，咁成個世界咪會幸福咯？呢度得唔得先？大家知我講咩啊嘛？係啦，你知我講咩啊嘛？好啦，咁所以呢，其實喺亞里士多德嘅概念裏邊，咩叫幸福呢？幸福就係一種呢可持久地，係啦，係可以 last for longer。佢唔係話sustainable 嘅嗰個年代啊 last for longer 嘅 period， 即係你可以保持得長一啲嘅心靈上邊嘅滿足，就叫做幸福。好啦，而佢講得好特別嘅就係，當你去追求幸福嘅行為，亦都應該係善嘅。所以佢哋呢一派呢係好重視啱就啱，錯就錯。係啦，非黑就即白㗎啦。佢唔會話好似我哋叫做功利主義，即係以前好老土咁樣叫啦。功利主義即係目標為本嘅。你殺一個人可以救10個人嘅，咁呢個殺人嘅行為佢哋都叫啱。喺亞里士多德嘅觀念裏邊就係唔啱嘅。你殺一個人都係唔啱，同佛教係咪好一致？如果你殺咗就殺咗㗎啦嘛。但係嚟啦，而喺裏邊呢，所以佢就講咗一個好重要嘅概念。佢哋要追尋嘅嗰個真理係可以令到人得到幸福，係咪同佛教好一致？佛教追尋真理嘅途徑係幸福嘅，嗰個過程係幸福嘅，嗰個過程係善嘅，到最尾個目標都係幸福嘅。而我哋比較唔一樣嘅就係唔係較長，我哋係恒久嘅。我哋恒久噶嘛，你所得到幸福。但係最特別係咩咧？其實咧，佢呢啲咁嘅字眼咧，你有冇發覺佢好似一樣咩？好似涅槃嘅形容詞，常樂我淨。所以有好多人咧，嗱，我點解會話喂，你學佛門班你咁開初講啲咁嘅嘢，好似有少少深唔深？因為有好多人去初去信宗教，佢會落咗去一個嘅誤區。佢嘅誤區就係我想揾個信仰咯，我想揾個寄託咯。或者我想好啲咯。其實你嗰個所謂嘅目標係好域嘅，即係你都唔知做乜。咁你慢慢行下，你咪迷失方向咯。你咪變成我好失望，失咩望啫？係咪成件事？啲人咁樣嘅。如果你真係想追尋嗰個真理，即係你想活到你就係嗰個真理，你想活得出常樂我淨，你唔會理人哋係點噶嘛，你自己咪常樂我淨咯。咁你行下，你唔會迷失嘅，因為你個目標好正確啊嘛。喂，呢度大家同唔同意？我淨問你啊，係咪啊 ？Agree or not 啦，係咪？你同意係 A 咯，你唔同意你 N 我都得㗎，咁打你嘅理由咯。但係而家好多佛教徒就係佢信咗一段時間之後，佢迷失啦。佢初信係咩原因啊？病啊，屋企人關係唔好啊，情緒啊，佢係有樣嘢嚟，佢想解決嗰個問題啫嘛。解決咗之後咪身痕咯，係咪啊？係啦，佢身痕佢就搞第二樣嘢，開始點啊？自我膨脹咯。揾朋輩咯，揾人認同咯。喺公司得唔到嘅嗰個存在感，喺道場裏邊去揾存在感咯。冇人聽佢講嘅時候，佢咪扮師兄喺齋鋪嗰度同人哋講啦。唔好意思，如果就得罪，係咪？即係呢個係你慢慢會發展成。但我就而家係學佛入門初班嘅第一下，叫學佛入門。我唔係純粹叫佛學班啊嘛。你連你學佛為咩你都搞錯，咁你點行落去啊？行下你咪褪咯，你咪退心咯。啲人問點解我會退心啊？根本係你開始嘅嗰一刻嘅嗰個動機係錯啊。咁你咪退咯。但係你話唔係，我追尋嗰個目標就係我想達至到常樂我淨，或者簡單啲嚟講，我想沒有煩惱，我想沒有苦。如果你為住呢個目標，你唔會理人噶嘛。我想沒有苦，咁如果佢騷擾到我嘅，咁我就話咁唔好意思，我就未必係同你可以係同道中人，你咪慢慢疏遠呢啲會讓你起煩惱嘅人咯。同唔同意先？我就自己一味耷低頭，我行落去噶啦嘛，係咪啊？成件事我係過來人啊，即係我都會不停去諗呢啲問題。點解會有人行下會起煩惱？點解自己唔係嘅咧？點解行下有人褪？點解自己唔褪？就係我好明白，我信佛為咩嘛？我唔係為興趣，我唔係要打發時間，我已經好忙噶，信佛仲忙。唔好意思，係咪？係咯，喂，呢度係咪好得啊？好同意，我多謝。我哋又一次啦，學佛入門班底睇嘅位咪係喺呢度咯。
我就成日同你講，講嗰啲咩名相啊，講嗰啲歷史啊，佢幫你唔到，佢直情係唔到肉啊，搔不着癢處，所以你根本唔深刻，佢就變成係咧，禪宗成日都講嘅，呢啲咪就係口頭禪咯，講嘅啫嘛，你唔係真係參噶嘛個禪，要喺個嘴邊嗰度講咯，係嘛？多謝啊。好嗱，咁如果呢度得嘅，咁你就知啦。而佛教就話啦，其實你信佛係為咩啊？我信佛為咗開心㗎咋，係啦。而嗰個開心呢，嗰個開心唔係相對而得嚟嘅，係啦，冇煩惱。咩叫做開心啊？呢我覺得都應該要推介下嘅。中文呢，佢就話啦，嗰種開心叫自在。自在就係我唔需要靠外物，唔需要做比較，唔需要靠外人嚟到讓我得到開心。如果呢個係阿 Professor K 過身㗎啦，斯里蘭卡嘅教授，當佢去翻譯翻一啲嘅原始佛教嘅經典嘅時候呢，佢就寫咗一啲英文嘅翻譯。好啦，裏邊其中佢有提過，呢個係我哋以往喺佛學班亦都有提過嘅。佛教所講咩叫做自在呢？就係唔好行開，唔好定住條菜啦。我哋以前有提過噶啦。自在呢，就係一旦你能夠 control your thought， 你能夠控制到你嘅思想，咁嗰個就叫自在。即係話，如果外邊係有啲嘢唔好嘅，你唔會受過外邊而令到你自己唔開心。外邊有啲嘢，哇！就好似假設而家天文台就已經話啦，嗰個咩唔知咩列車效應，聽日亦都會滂沱大雨。而家呢，我哋超前部署，聽日呢停工停市停返學。以上我都係作嘅。咁你又話哇好興奮啊，咪聽日唔使返學？咪就係咁咯。你係受外物噶嘛？而家唔係啦，無論去外邊係咩環境都好，你自己可以控制到我嘅思想係唔係平靜嘅。我控制到自己嘅思維嘅，咁樣就叫自在。而佛教無論佛陀喺任何時候所講嘅佛法，都係要讓眾生離苦得樂。故此我哋就話啦，其實佛教同埋哲學嘅嗰個成個 approach 係好相似。應該話佢哋去說明道理、展述道理嘅 approach 好相似，但係哲學永遠都不能夠讓你成為個真理。嗱，好特別嘅，其實即係咩呢？哲學成日同你講幸福，但係哲學到最尾都唔能夠令人幸福。我簡單一樣，喂唔係喎，咁亞里士多德就話啦，我哋喺度，我哋不停咁樣去追求至善，點解佢唔幸福啊？因為佢哋永遠都解決唔到一件事，就係佢自己去做好，但係別人永遠都係自私。係啦，咁你就要靠人啊嘛。喂，我去追求幸福喎，咁如果全世界喺度自私，咁我點啊？咁你咪變成好沮喪咯，係咪先？係咪先？即係你講緊話殺人係唔啱嘅，偷嘢係唔啱嘅，你一個人唔偷，但係全世界喺度偷緊，係咪啊？咁你哲學就永遠都話，唔係嘅，我哋嘅理念，你同人講理念，全個世界冇人 buy 你嘅呢個理念嘅時候，你咪變成好沮喪係嘛？叫沮喪，係咯，好沮喪咯。但係佛教話啊嘛，唔係啊，我呢個快樂我唔需要靠別人噶嘛，我一路保守住呢個價值，我去追尋呢個幸福，我係靠自己去斷煩惱，我就可以得到離苦得樂啦嘛。當我看清嘅真相，我連乜嘢真相都睇到啊，因為佢睇唔到眾生自私我執嘅一面，佢睇唔到眾生業報嘅一面，所以佢就單向自己去追尋幸福，佢咪唔幸福咯。但係當佛陀去講晒成個世界嘅真理嘅時候，我既見到眾生嘅我執，亦都見到眾生嘅煩惱同埋業報，我咪自己去做好咯。我自己控制到自己念頭嘅時候，我達至常樂我淨，我就變成嗰個幸福啦嘛。所以兩件事見唔見到啊？其實呢，我又真係唔夠膽喺呢啲大哲學家面前咁講，因為我只係佛陀嘅信徒，所以我就話啦，佛法呢係高階好多嘅。咁講得啊嘛？我唔係話阿法師高階好多啊嘛，我話佛法高階好多啊嘛。我都係學緊佛法嗰啲人，所以我就見到啦。喂，如果你真係俾我揀嘅，點解我唔係一個哲學系嘅學生，反而我係一個宗教嘅信徒呢？因為我用緊呢一樣嘢嘅時候，我可以變成嗰個幸福，成件事就變成好理想咯。但係我睇到哲學嗰條路就係到最尾，我讀完畢業都好，我唔會幸福啊嘛。唔包括揾到工啦，係咪先？哲學出嚟好難揾到工嘅，今時今日係咪啊？即係你見到佛法嗰種勁咯。
係啦，唔好理人。好好笑，丈夫嘅家人讓我起煩惱，可唔可以疏遠啊？呢個暫時唔係我哋就話關事嗰啲，我哋會討論嘅；唔關事嗰啲唔討論。呢個喺我哋嘅 syllabus 裏邊，我哋會討論。但係咧，你講得唔夠詳細。譬如話，丈夫嘅家人係咩家人先得嘅？疏唔疏遠得嘅咧？喂，可以好具體噶嘛？你唔具體講喎，丈夫嘅家人我就話，唔好理佢啦，咩遇神殺神，遇佛殺佛啊！總之佢阻你會起煩惱嘅，你都離棄佢，咁唔得咁講噶嘛？係咪先？你都要睇下咩情況嘅。同埋佛陀會話俾你聽咯，點解你會有呢啲眷屬咯？有呢啲眷屬都係你自己因緣嚟噶嘛，佢會叫你如何去看破之下放下，得唔得？係咪啊？你同你以前嗰啲佛學班邊一樣啊？你仲揾到係一樣嘅，唔該你出嚟啦，說明之啦，試舉例以說明之。係所以我信咗佛。哲學係短炒，宗教係價值投資法，都可以嘅。但係應該咁講嘅，我會反而咧，我會咁講，哲學咧佢會教咗你一個去審明啊，即係審係審視啦，明係了解啦，審明學佛嘅嗰個路數嘅一個理想嘅方法。即係你個人因為佛教都會講因明啊嘛，因明咪哲學咯，呢個因，呢個明。咩印度有好多嘅咩有五明啊嘛，醫方明即係學醫嘅咯，因明就係學哲學嘅咯，有噶。咁但係你話你學咗哲學有咩好啊？如果你用哲學嘅方式去理解佛法嘅話咧，你個人會好理性。而家唔係，而家你大部分信徒咧，佢用咩方法去信佛嘅？主觀咯，啱聽嗰啲咪聽咯，唔啱聽佢轉台咯，係嘛？一樣嘅啫嘛。有讀個哲學好啊，係你用哲學嘅嗰個方式去讀佛學咧，你會叻過人好多，你會叻過人好多。好啦，但係咧最慘嘅一樣嘢啦，我哋要自己要切記，讀懂咗你要實踐。你唔好話明咗之後，明咗你就覺得自己高高在上，然後唔實踐咧，咁呢件事就令到你好唔幸福啦。我執我慢咯，得唔得？呢度得啊嘛？話咁快又8點啦。我哋今日話講咩噶？我哋話今日就係講咩叫佛教啊嘛。呢個半點啱噶啦，呢個已經講咗佛教係宗教，然後啦佛教同哲學有咩分別？但係你識哲學嘅時候去讀佛教又好好多。然後我哋就話啦，如果哲學分好多門派，你用亞里士多德嘅呢一個幸福論去理解佛教嘅常樂我淨呢，咁你對於佢嘅終極目標你就會理解多啲。咩叫佛教嘅終極目標啊？呢個藍色波波就係佛教嘅終極目標。去到離苦得樂嘅境界，得嘛？正題嚟㗎，呢個正題嚟㗎，唔係話以上嘅係開場白啊，唔係啊，正題嚟㗎。好啦，所以咧呢本書抵睇啊，我就話係咪150蚊，起碼有2個 page 我可以要嚟同大家 share， 其餘嗰啲係消閒嘅。好啦。咁我哋咧跟住講入去啦。喂，你信緊嗰個佛教係咩嚟㗎？你而家接觸嘅漢傳佛教點解會係咁嘅？嚟啦！原來咧，而家21世紀咧做個統計，可以收埋我先。個題目都有少少重要，就話啦，原來咧法國嘅佛教徒咧嘅比例咧，同而家印度信佛嘅人咧差唔多㗎啫。我翻出嚟啦，唔該。法國信佛嘅人即係點啊？嗱，你知唔知道咧？我睇到呢一度咧就好開心咁樣咧，就俾阿修行師睇。我話你睇下，原來而家係咁。跟住佢話吓，法國咁真係好少㗎啫。係啊，法國而家信佛嘅人調翻轉，我個主語係印度信佛嘅人口等於而家信佛嘅人口，等於而家喺法國信佛嘅人口，咁即係點啊？咁即係點啊？即係點啊？原來印度信佛嘅人而家好少，佔幾多啊？印度同埋法國都好，佔佢哋總人口1.2%係叫做佛教徒。係啊，好少㗎咋。而家重點係咩啊？佛教喺印度嚟㗎，印度信佛嘅人竟然同法國嘅一樣喎。咁你話死唔死？咁你話喂，咁我而家要講咩啊？
咁你想點樣帶入去個主題啊？即係我今日就要話俾你聽，點解啊？個原因最大嘅影響就係伊斯蘭教進入印度之後，不單止令到信佛嘅人嘅人口減少，連本土信印度教嘅人都減少。好啦，咁你話咁關我哋之後嘅嗰個主題咩事呢？我哋就要講啦，咁咪三大傳承咯。咁你話喂，唔係喎，而家全球信佛嘅人口冇少喎，一路增加緊喎，啱啊，因為佢哋好睿智地喺佛陀涅槃之後400至到600年開始，時間性唔實嘅。我哋點解會講個 range 咁大呢？4至600年，即係喺200年間一路嗱。印度係一個乜嘢嘅土地呢？俾你睇，印度係一個咁樣嘅倒三角，見到啦。好啦。倒三角，首先嘅佢向下邊傳落去，所以叫南傳佛教咯。先傳落去斯里蘭卡，然後由斯里蘭卡一路傳落去呢啲東南亞國家，包括咩緬甸啊、泰國啊、老撾啊、柬埔寨呢一啲，就叫南傳。好啦，4至600年喺阿育王時代就已經開始將佛教傳落去。除咗南傳之外，仲有乜嘢啊？去到600年左右，亦都北傳。係啦，就通過呢一個叫喜馬拉雅山傳去中國。好啦，咁所以呢，佢一用唔同顏色先，佢一傳落去南傳，俾咗斯里蘭卡、緬甸、泰國、老撾、柬埔寨，跟住啦北傳又傳咗過嚟中國，中國之後又彈翻埋去西藏，係咪？就咁啦。好啦，咁所以呢，我哋唔使理佢啦。當佛教就算而家喺印度係得1.2% 嘅總人口信緊佛都好，佢老早就已經將佢嘅佛教傳開咗，而形成咗而家我哋所謂嘅三大傳承。呢度得唔得？好多時都過鐘，唔會啦。頭嗰幾堂一定唔過鐘嘅，係啦。到之後唔夠時間講先過鐘嘅啫。印度嘅1.2% 係，但係個問題係佛教喺印度嗰度開始啊嘛。你喺嗰個嘅發源地，你保唔住，咁啲人就會覺得好抓狂啊，即係好癲點啊？咁點啊？咁我就話唔使驚，因為佢老早喺佛涅槃之後嘅4至600年已經散開晒咯。好啦，咁所以我哋而家要讀嘅係讀咩呢？我哋係讀散開咗之後嘅佛教，因為你而家行入去印度，你想了解翻嘅嗰個佛教已經不是印度佛教，佢係藏傳嘅佛教，其實再入翻去印度嘅啫，冇咗噶啦。即係而家喺印度叫做信緊個1.2，有啲係點啊？中國嘅過去又有，印度過，sorry， 西藏過去嘅又有，翻翻去又有。咁所以你而家你見到呢，喺印度嘅好多就係藏傳佛教咯，就唔係印度佛教啦，冇咗印度佛教噶啦，得唔得？冇印度佛教。咁所以我哋而家讀嘅三大傳承係咪好多屆嘅同學嗱有讀過嘅唔該打歪啦。你有讀過三大傳承，你知係咩嘅？有南傳，即係巴利語系佛教；有漢語系佛教，即係用漢文所寫嘅。然後啦，仲有藏語系佛教，係啦，係呢三大傳承。好啦，三大傳承用乜嘢去分啊？用佢哋 read and write 佛教經典嘅語言去分，即係話佢哋讀佛經或者寫佛經嘅文字去分，語言去分。用漢文嘅就叫漢傳佛教，藏文嘅就叫藏傳佛教，用巴利文嘅就叫巴利語系佛教，係咪得晒？好啦，呢啲係讀過噶啦，重複噶啦。好啦，我哋唔重複，因為勁多人打歪嘛，睇過晒噶啦嘛。而我哋嚟啦，首先我哋要解釋嘅一件事就係你從來冇聽過，而你好多時道聽途說，又會落咗一個誤區。啲人成日都話佛陀係唔贊成去讀咒語嘅，佛陀話唔可以用梵文，有冇聽過？好彩你冇聽過咋，係好彩冇聽過。係真係有學生咁樣問我，佛陀話唔俾用梵文，但係你有冇留意我哋而家呢？譬如話你哋讀嘅大悲咒、往生咒，頭先mention 過嘅藥師咒、七佛滅罪真言等等等等，係咪都係梵文噶？三真言咪平時出食嗰個咧，南無薩哇達達格達咁達達
得他格得嘅，其實就已經係梵文啊嘛。好啦，咁我哋嚟啦。三大語系，你有冇發現一件好特別嘅事，就係冇梵文嘅咯？係點解冇梵語係佛教嘅咧？跟住啲人就開始諗啦。我讀學佛入門班咧，師傅都話而家得三大語系嘅，三大語系就係巴利文、藏文同埋漢文，爭啲數漏咗。係呢三樣咧，師傅都冇話梵語係佛教，所以啱嘅。啲師兄話佛陀唔贊成或者禁用梵文係真嘅。啲你又咪聽啲唔聽啲，然後自己穿鑿附會亂咁嚟。好啦，咁佛陀有冇講過話唔好用梵文呢？有，但係聽我講埋落去。但係而家我哋中國佛教所用嘅所有咒語，乃至到佛經嘅版本，大部分都係梵文。我哋用嘅版本係梵文，巴利語係用嗰啲係巴利文。例如係點呢？涅槃同埋離桓就好明顯係巴利文同埋梵文嘅分別，一個係 Nirvana， 一個係 Nibbana。Nibbana 咪涅槃咯， Nirvana 咪離桓咯。有讀過噶嘛？有陣時譬如話參文啊多啲嘅，離桓法華經都唔係離桓嘅，法華經係用涅槃嘅，法華經嘅涅槃嘅。有咩離桓咧？離桓多數參文見到咧，即係比較楞嚴咒，楞嚴經係啦，比較厚啲嗰啲咯，就會用呢啲版本。好啦，點解？呢度得唔得先？我再問一次。漢語係佛教所翻譯嘅原文係梵文定係巴利文啊？梵文就打 F， 巴利文嘅就打 P。大家請起快，都唔知有冇上緊堂，叫你唔好行開，唔好定住條菜啊，又落個街啦。驚啦，冇人敢答啦。我哋漢傳佛教，我哋去翻譯佛經嘅時候，我哋 base 嘅嗰個嘅原本係梵文定係巴利文？哇，幾驚啊 ！YouTube 應聲彈出，然後見到大部分都係 F， 俾我見到 P， 我會記低你嘅名，然後我罰你留堂。係啦，我哋 base on 嘅原文係梵文嚟嘅，我哋用 Sanskrit 用梵文。巴利語系嘅就用巴利文。咁頭先我舉個例子啦 ，Nirvana 定係 Nibbana？ 點解呢？但係頭先又明明係喎，佛陀喺某啲經裏邊，尤其是喺阿含嘅時候，佢有講過，佢話唔好用梵文講經。原因喺邊度？原因喺邊度？唔好行開，唔好定住條菜。原因喺邊啊？原因就係你有興趣你可以睇嘅。呢一個係你可以喺嗰個叫做佛學圖書館暨博物館呢篇文啊。你想揾呢？你去呢個 website 揾翻呢一個佛學數位圖書館暨博物館，你去揾呢篇文出嚟，就叫做佛陀嘅語言政策，有個全文檔喺度。好啦，裏邊解釋得好清楚。就話啦，其實原本咩叫梵文啊？梵文嘅梵呢，其實係梵天嘅意思，係啦，梵天嘅意思。梵天喺印度教嗱，唔係佛教啊嚇，喺印度教嘅理解，佢係創造嘅神。所以啦，喺成個宇宙乜嘢都未有嘅時候，只有聲音，而梵文嘅第一個字就喺宇宙嘅元初就出現，就係 Om。係啊，真係 Om， 係啊，真係 Om， 就係嗰個字啦。所以嗰個字係好神聖嘅。同埋而家啲人咧玩瑜伽嗰啲都有話噶嘛，唔知咩塞住隻耳定塞住個鼻咁樣咧，你喺度 Om 嘅話咧，就會可以通你嗰個7個chakra 啊嘛，7輪啊嘛。係啊，有呢啲嘢噶，有呢啲嘢噶。咁所以咧，成個宇宙由梵天創造，梵天第一下就用佢嘅聲音。係啊，用佢嘅聲音出咗嚟先，咁所以咧宇宙嘅創造之先一有嘅未有文字，只有聲音，就叫做 Om， 係啦，梵天嘅聲音。所以啦，婆羅門階層嗱，呢啲唔緊要，你係初班嘅，你一下基礎都冇嘅唔緊要，你唔好理我住，因為我哋下堂就會講四聖階級。今堂你聽住先，即係我哋要知道，點解我哋有中國佛教啊嘛？好啦，原來嗰陣時。
佛陀出現之前嘅嗰個世代呢，大部分嘅人呢都信緊一個叫婆羅門教，或者叫印度教啦嚇，信緊印度教。印度教嘅神就叫梵天，佢哋認為梵天創造天地萬物。好啦，咁而呢，佢將人呢就劃分成四個階級，最高嗰個階級呢係神職人員、祭司、婆羅門，就叫婆羅門。好，然後啦，下一級貴族啊、士兵啊、將軍嗰啲就叫剎帝利。你唔好理我，你而家唔好寫，亦都唔使記，下堂先讀嘅。好啦，而當祭司，佢點解佢係最高階級呢？因為佢係梵天嘅代言人，所以啦，當祭司要去將梵天嘅信息話俾大家聽嘅時候，佢就只會用一種語言，梵文，所以就變成係高階嘅人先講梵文咯。即係普通，你落去街呢，有問呢度，我哋仲有啲信徒呢係喺北國時代嘅。嗱，我哋而家普通咪喺度講緊廣東話嘅，係咪？以前仲係港英時代呢，邊啲人先叫做高階啲啊？講英文嗰啲咯，係嘛？講英文，好啦，咁所以呢，勁啊！如果你同人哋呢扮唔識講廣東話，你淨係講英文呢，人哋會驚你噶嘛，係咪？會對你特別尊重噶嘛。好啦，講英文，然後啦，再嚟啦。咁你話我行到落去春秧街街市，我哋講咩話？兩種嘅啫。你會唔會你同嗰個同賣豆腐嗰個講？Can you give me one piece of 豆腐？係嘛？你唔會啊嘛？喂啊，即係俾磚豆腐我，係咪？你會講廣東話？唔好意思，我唔識得閩南話。落春秧街佢哋會識得講閩南話噶嘛？係啊，係啦。咁佢就喺下邊講福建話咯，即係講福建話咯。咁啊，呢啲咪你平民嘅語言咯，講廣東話、講福建話、講上海話、講潮州話，但係高階嗰啲人咧講英文一樣啦。你印度社會邊啲人先講梵文噶？勁嗰啲人，即係好身份嘅象徵。所以啦，喺吠陀時代，梵文基本上就係高階雅利安人嘅專有嘅語言。而佛陀點講啊？喺毗尼母經裏邊就話啦：我法中不貴 ，I don't value， 即係我唔在乎，我唔會高看嗰啲浮華嘅言語。你哋唔好用梵文啦，即係你唔需要用咁高階嘅語言去同我講，你只需要用點啊？雖質樸不失其義就可以啦，去為人哋去講經說法，係用翻普通人嘅語言，呢度得唔得先？所以佛陀話唔好用梵文，有冇原因啊？有喺佛陀時代，梵文係代表高階嘅人、貴族先能夠講嘅，平民聽唔明。你用貴族嘅語言去同平民去講佛經，我唔知你講乜，係咪啊？有原因噶嘛？呢度得唔得先？呢度得唔得先？得嘅，唔該打個 T。未講完啊，未講完啊。但係我哋話啊嘛，漢傳佛教所 base on 嘅佛經原文係梵文喎。咁究竟你梵文定係唔梵文啊？係咪呢個嗱呢個位嚟？所以點解你要識咯？就唔好人哋一拋你就話唔係嘅。佛經裏邊佛陀都話唔好用梵文，咁我就話俾你聽，唔係。嗰個年代，你邊種文字多人用，你就要用乜嘢去同人哋去宣説佛法，呢度得啊嘛。即係總之係普及嘅語言，大家應該聽得明啩。即係好似我初初信佛嗰陣時，嗰個70、80年代，全部法師都係講普通話，你梗係根本聽唔明係咪？咁我就會話啦，咁唔該你學廣東話咯。同意啊？喂，但係我覺得咧，遲多幾廿年可能唔係嘅。遲多幾廿年，可能廣東話唔普及咯，可能變普通話好普及，咁我哋就要講普通話啦。係咯，但係咧，我哋始終唔係 natives 嘛，咁講出嚟咧冇咁到肉㗎。即係而家講你係咪啊？喂，你聽到我當當聲咁樣，成日都次學佛入門班落嚟咧，好似打完場籃球咁樣，成身濕晒，係好熱。我今日去醫院嗰度講又係啊，我都唔明點解而家醫院啊〜開咗啲冷氣咁鬼細，好似25、26度完全冇開咁樣，熱到我呢。聽得明？好啦，嗱呢個前奏啫。佛陀話你應該要用普及嘅語言，重點係乜嘢？令人受解為要啊嘛。佢聽得明咪得咯。
你用咁難嘅梵文，啲人聽唔明啊嘛。好啦，但係衰係衰在咩呢？呢個你真係有所不知啦。衰係衰在我有冇俾你呢？係啦，跟住啦，去到公元3至8世紀，佛陀出現係幾多啊？佛陀出現係公元前4至6世紀啊嘛。但係去到話上座部佛教之後嘅大眾部佛教，呢啲你唔好理，你唔好知，係啦，唔使記。係啦，去到所謂嘅大眾部佛教，即係話大乘佛教興起嘅時候，剛剛就係3至8世紀。而嗰個年代好多嘅文學嘅文章，無論係詩歌、哲學、宗教文章，都用梵文寫啊嘛。即係話去到佛陀涅槃之後啦，直至到公元3至8世紀，嗰個印度嘅區域，大部分人用咩話？用咩話啊？係咯。大家都已經用梵文啦，咁所以你就話：哎呀，你唔好啊！你用翻巴利文。我話俾你聽，嗰陣時嗰個年代嘅巴利文又唔普及呢，係咪啊？咁所以其實佛陀就好簡單啫嘛，佢冇話禁用乜嘢，只係話佢禁用嗰啲聽唔明嗰啲，只能夠用聽得明嗰啲。咁然後你生安白造，你就話佛陀唔俾你用梵文，係咪啊？成件事好誤會，係天大嘅誤會，因為你要諗啊嘛，點解漢傳佛教用嗰啲佛經全部都係梵文寫嘅，然後佢翻譯嚟變成中文？但係點解巴利文就係巴利文，然後又有人喺度傳話佛陀唔俾用梵文？你要知先得㗎，係咪？你唔知，然後呢，好危險，因為你咁樣亂傳嘅時候呢，人哋會好驚㗎嘛。跟住佢會扣落去乜嘢啊？哦，譬如話你而家驗口呢，驗口咪好多梵文嗰啲字種嘅，嗰啲唔係佛說嘅，嗰啲係後來啲人做，喂，唔得㗎嘛！呢件事啲人咪開始懷疑佛經咯，唔得啊，唔得啊，唔得啊！我成日都好緊張呢啲嘢，你會覺得好細微，但係你要知咯，你要知咯。我又嚟到呢一度嗱，大家評下你啦。我講到8點20分，請問我以上嘅內容係咪有邊一度係重複㗎？我都話你今屆25屆學佛入門班又係新嘢啊，都叫你哋唔好行開，唔好定住條菜㗎啦，係嘛？係咯，好笑。阿 Jackson 話：師父冷靜啲，喂，冷靜啦，冷靜啦，你就會變成聽唔明噶啦。嗰啲啊，今日咧，我哋咧，你明唔明啊？我真係想問，喂，你都未講重點，你不停問我明唔明？你講咩先得㗎？嗬，成日都話你明唔明啊？然後又唔去講個答案。喂，呢個好重要啦，係咪？好啦，所以咧喺嗰個文化嘅黃金時期，大部分嘅所謂written 啊，即係嗰啲叫咩？書寫出嚟係啦，書寫出嚟有記載嘅嗰啲嘅記錄都係用梵文啦。所以當大乘佛教又係喺嗰個年代普及，然後啦，中國嘅佛教一路承傳大乘佛教嘅時候，所用嘅所有佛經就變成係基於梵文。好，然後裏邊仲用多咗一條嘅。其實以上嘅資訊你睇翻呢篇文章啊，有興趣嘅話，你去特登。我今年講得好清楚啦，嗰3個 e-resources 係你值得用噶嘛，去揾翻呢個內容。好啦，然後佢裏邊就講啦，佢話即使啊，說一切有部，嗱呢個就係啦，巴利語係佛教嘅其中一個重要嘅根本傳承，係嚟自於說一切有部小乘佛教，而佢裏邊有好多嘅典籍都係用梵文寫，咁你更何況就係大眾部佛教、大乘經典都係用梵文寫，所以漢傳佛教所承傳嘅經典嘅原文就係梵文。呢度係咪全部都 get 到？係咪？好重要，呢啲係講認真，呢啲係基本。而如果你連呢啲基本都冇，你就好容易人哋一道聽途說，你就褪咯。你就驚咯，信下就中國佛教係假嘅，啲人哋傳嚟傳去，你係幾可惜係嘛？咁傳下傳下，淨土又係假嘅，經都係假，咁信咩？信自己啦，咁咪好嘥咯，係咪先？即係你起碼要知道嗰個內容啊嘛。讚歎，多謝，全部都明，係一定要重聽。係因為今年全部新啊嘛，等你行開啊啦，落街定住條菜啊啦，我話俾你聽，重點未講晒，一啲都未講晒。好啦，呢度得我哋嚟啦。而嗱，南傳佛教頭先我哋講咗啦，喺個印度向下傳去斯里蘭卡，咁咪南咯。
個地圖係咁噶嘛，上邊係北，下邊係南啊嘛。北傳過去中國嘅就叫北傳佛教，南傳去下邊叫南傳佛教。好啦，重點嚟，咁咩叫大乘佛教、小乘佛教啊？其實喺50年一個叫世界佛教友誼會開個會噶啦，佢就話唔好再叫人哋做 Hinayana 小 Maha 大小，咁邊個勁啲啊？係啊，咁啲人就會覺得，喂，大乘佛教就自己煲大自己，就叫自己大乘，然後睇小乘。所以咧，佢哋咧就開咗會啦，決定唔再用 Hinayana， 反而用咩咧？用 Theravada， 用上座部佛教。嗱，但係我哋都要講啦，其實今時今日咧，我哋咧唔再理小乘大乘有冇貶義噶啦，只係一個好普遍去稱呼南傳佛教嘅稱呼，完全冇所謂嘅褒貶嘅意思。咁所以你記得嘅，你咪叫人哋做南傳佛教、巴利語系佛教乃至上座部佛教咯。但係你話喂，唔係，我真係唔記得，出口講咗啦，叫人哋小乘佛教，咁你都要記住啦。呢一個大小乘呢，其實冇褒貶噶啦。今時今日冇褒貶啦，只係要分唔同嘅源流嘅佛教，係咪呢度得晒啊？知啦，好啦，知之後，咁我哋就話啦，咁如果係我哋嘅漢傳佛教，請問係屬於 A 大乘佛教，定係 B 上座部佛教？請起快，冇事啦，係嘛？我哋係咯，漢傳佛教。我好明噶，唔識答係正常噶，即係如果係初班唔識答正常噶，因為佢都唔知大乘即係點啊。大乘行菩薩道咯，講自利利他咯，度眾生咯，希望成佛咯。嗱，呢啲咁樣嘅目標啊、內容啊等等就叫大乘佛教。小乘佛教係點呢？我唔知咩叫成佛，但係最緊要啦，自己斷煩惱、了脫生死，成為阿羅漢，咁就係啦，咁就叫上座部佛教。我見到冇人 B 啊。唔係喎，有一個喎，喺 YouTube 有一個喎，仲要大街添喎，個 B 好實牙實齒咁樣，死火啦！漢傳佛教係大乘佛教，咁好啦，我哋嚟啦。咁而家我哋傳入中國嘅佛教，你一定要知，我哋叫漢傳佛教，或者叫中國佛教，或者叫漢語系佛教。好啦，中國佛教係幾時有嘅呢？呢件事你唔好再道聽途說啦。好。佛教傳入中國有兩個嘅傳說，一個就話啦，有一個叫博士弟子官階啦，即係以前嗰啲喺官方嘅學府讀書而學業有成嘅。好啦，個名叫秦景憲，呢個字一定要識咩呢？放大佢先。唉，好多時咧，因為咧你哋拜懺嘅時候啊，拜萬佛懺都有呢個字。呢3個字點讀？咪叫大月氏咯？呢啲係打屁股啦。係啊，呢3個字唔係讀大月氏啊，大玉支，玉支，大玉支，地方名西域。西域即係話而家新疆仲要遠少少嗰啲地方，即係出咗玉門關之外噶啦。係啦，博士弟子秦景憲得大玉支使者，因為佢係外族啊嘛，中土係中土啊嘛，喺西域嘅一個來華嘅使者。好，睇住啦，口頭傳授浮屠經，咩經嚟啊？你而家係試下喺斯卑達你去揾浮屠經，你會唔會揾到啊？嗱，大家唔准抄，齋估。如果你而家喺斯卑達，你會揾到浮屠經嘅，麻煩你打 Y； 唔會揾到嘅打 N。我俾答案你，你係唔會揾到一部叫浮屠經嘅。點解呢？因為浮屠經即係佛經，係咪好憎我？浮屠 Buddha 啊嘛，仲要係點啊？口授嘅啫，口授冇寫低㗎，所以呢個係一個傳說。係啦，有個人嚟中土行一個叫做即係好似啲人成日都來華去國事訪問。
國士訪問嘅時候，呢一個嘅博士弟子聽佢講，你呢個信仰幾好喎，然後佢就口授，譬如話，我教你讀部經啊，嗰部經可能好簡單嘅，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都得噶嘛。咁但係咩經唔知，因為佢話浮屠經啫，佛經。好啦，呢個係第一個傳說，而呢一個傳說呢，可以考證嘅位置唔多。係啦，著作唔多，咁我哋就冇乜理佢。然後啦，第二個嘅傳說咧就係漢明帝夜夢金人。好啦，呢一個傳說比較可信。好啦，大概係點呢？明帝夜夢金人嘅時期係東漢永平3年至到7年。咩叫明帝夜夢金人呢？個圖好清楚啦。有一日皇帝發夢，見到有個人像鹿咁高，曉發光嘅。跟住咧就覺得好舒服，覺得好神聖。第二日早朝嘅時候問啲大臣：喂，我尋晚發咗個夢，就叫啲大臣出嚟答，呢度得唔得先？呢度得啊嘛？漢明帝夜夢金人嗰陣時幾時啊？公元60至到64年，係呢段期間噶啦。點解我哋話叫有記載實牙實齒咁樣講呢？因為喺《後漢書》裏邊的而且確有明帝夜夢金人嘅記錄。呢件事就重要啦，即係話官方嘅史書證明皇帝真係有一晚發夢見到個金人，見到點噶？項有日光，喂，曉發光喎，即係個頭呢，曉發光喎，好大喎，像鹿嘅喎。第二日走去早朝問啲大臣，有大臣出嚟啦，嗱，呢度好重要啦，或奏曰，有人出嚟講答個皇帝，西方有神叫做佛，你睇下幾巴閉。嗰陣時嗰個年代啊，有大臣識得答佢啊。西方有個神叫做佛，其形長像鹿尺，而黃金色。嗱，呢件事好搞笑，因為點樣搞笑法呢？我哋從2個方面去講。第一，如果嗰陣時未有佛教，中國冇人聽過咩叫佛，咁呢個人佢係憑咩話俾佢聽？我聽過西方有個人叫佛啦，係咪先？係咪先？大家知唔知我發生緊咩事？好緊要啊！呢件事係大學課程，我哋一定要教嘅。我都會同啲學生講，你成日讀嗰啲咩明帝夜夢金人啊，然後嗰個咩博士秦景憲口授浮屠經。呢啲係讀嘅啫，但係真正佛教幾時傳入中國？去到今時今日，其實喺學術界冇定論。然後咧，釋法忍博士就出嚟講啦，冇定論都好，嗰條時間線點樣都唔會遲得過嗱。我哋講畫條線，佢唔會遲過明帝夜夢金人，因為夜夢金人呢件事就已經喺《後漢書》裏邊有啦嘛。好啦，咁但係咧。如果喺宗教係點樣講嘅呢？宗教就話啦，原來出嚟答皇帝嗰個人呢，有神通嘅，係啦，好宗教啊嘛，成件事點樣嘅呢？42章經嘅經序呢，就話有通人傅毅曰，即係答佢嗰個大臣個名叫傅毅。呢度嗱，你唔識文言文，你話幾弊呢？通人係咩叫通人啊？有神通嘅人。佢個名叫傅毅，然後啦，神聞天竺有得道者號曰佛，輕舉能飛，係識飛嘅，有個名叫佛。好啦，咁所以就話，就算你喺民間冇人信佛都好，因為我有神通，我一早知道佢係佛噶啦。咁呢個係咪好宗教啊？咁點解啊？因為佢要成件事，佢要係啦，你要講得 make sense 先得噶嘛。咁無端端有個人標出嚟就話我知道咩叫佛啦，你咁樣答個皇帝好弊噶嘛。好啦，而第二樣嘢其實喺學術界仲會點樣估呢？學術界就估啦，傅毅自己信佛嘅，趁一個咁樣嘅位，係啦，趁一個咁嘅位，你可以講好多神噶嘛。喂，如果我信基督宗教，我話俾你聽嗰個耶穌都得噶啦，係咪先？發光，你好多神都發光，你估淨係佛發光咩？係咪先？大家知唔知我發生緊咩事啊？係啦，所以喺學術界我哋就估啦，有機會係傅毅自己信佛。好啦，咁變成就有條尾巴啦。咁究竟傅毅信佛嘅資訊喺邊度嚟啊嘛？咁所以嚟去，咁係唔係傅毅係通人啊？呢件事根本唔需要去考究，佢有冇神通都好，佢擺明就係 pro 佛教噶嘛。
係咪先？佢抱佛教啊嘛。好啦，第二樣嘢，佢本身都想引個皇帝去行呢條路，喂，你信佛好啦，係咪？好啦，咁而家問題就係我哋要解決啦。咁傅毅點樣接觸到佛教？佢佛教嘅資訊喺邊度嚟？唉，今時今日我又去 sell 你一個咩絲綢之路7天團咯，係啦。嗰個年代咪有好多人嘅，其實自漢武帝打通咗河西走廊，有咗絲綢之路之後，係咪好多人嚟經商啊？佢自己信佛，咪好多嗰啲石窟嘅，啲商人自己信佛，佢嚟到佢會拜噶嘛。佢出嚟行遠門去經商，佢係咪會四周圍會陀啲嘢啊？係咪想保平安啊？嚟到嘅時候，可能你會見到佢合掌啊，你見到佢拜佛拜神啊，咁啲人就會問啦，慢慢會接觸得到。哦，原來佢哋嘅信仰叫做佛教咯，明唔明先？呢度全部明嘅，幫我打個 M， 好緊要，係咩？我講緊 N 次係咪先啊 ？Sorry 啊，好笑，講緊 N 次係咪先？係咩？然後佢哋話叫我做一個叫薛花人團，就係咩新疆絲綢之路7天之旅。冇啊！而家你去冇乜嘢睇㗎啦。我哋嗰陣時20幾年前去有嘢睇啊，仲要係大學帶我哋去呢，即係去好多石窟唔開都開俾我哋睇。我哋仲要離譜到，我哋有影相。但係嗰陣時已經禁用閃光燈，但係俾影相，好巴閉㗎。嗰個年代，喂，係咪得？好啦，咁然後啦嚟啦嗱，所以咧第一樣嘢你要睇翻先，42章經嘅經序話佢係通人，但係通人呢件事就變成留一條尾巴，佢嘅信仰也好，或者佢想引導個皇帝信佛都好，呢件事好特別。好啦，第二喺42章經嘅經解裏邊講清楚，永平3年，傅毅去答皇帝。係啦，我聽過西域有神，號之為佛。你夢到嗰個啦，其必是乎，一定係佢啦。咁所以皇帝就話：哇，咁勁！我見到佢好舒服啊，嗱嗱聲就派人去揾啊。佢話：你話西域有佛啊嘛，你幫我去揾翻嚟。結果啦，佢就派咗蔡鍔等人。呢個蔡鍔等人一行18人就去西域去揾佛。結果佢哋醒啊！都未去到印度啫，喺西域，即係基本上就係而家新疆嗰附近。出到玉門關冇幾耐，有2個人想入嚟傳教。你睇下幾鬼爛啊！嗰個年代得啦，唔使去到印度咁遠啦，就你2個信佛噶嘛。好啦，呢度大家要識讀啦。一個人叫迦葉摩騰，唔好再讀錯啦。學佛入門班，如果人哋問你邊個教你佛學噶？如果你再讀佢叫迦葉嘅呢，咁唔係我教。迦葉摩騰，好啦，點解我哋咁講呢？平時你會成日見到迦葉噶啦，因為呢有啲版本呢，佢個攝係直情寫呢個攝嘅，佢個讀音攝影嘅攝嚇，攝摩騰或者叫迦葉摩騰。另外一個叫竺法蘭，佢哋當陣時就係用白馬孭住佛經同埋佛像行緊入嚟。所以啦，接待佢哋嗰個地方就叫做鴻臚寺。然後皇帝一見到攝摩騰同埋竺法蘭所帶嚟嘅佛經，而最緊要嘅就係佢哋打開嗰個佛像。跟住啦，皇帝一見到，哇！我見到嗰個就係佢啦。哇！成件事就係因緣到咪因緣到咯。皇帝就話：係啊，我夢到嗰個就係呢個啊！原來呢個叫佛啦。嗱嗱聲起間紙俾佢，白馬寺。係啦，喺裏邊譯第一部佛經真係有啊，唔係韋小寶啊，就叫42章經。就係啦，佢第一部經就係42章經，就係咁啦，咁就有啦。未完噶，下星期翻嚟仲要講，你冇諗住話咁咪好咯，係咪？皇帝信你，咪又搞個大頭佛出嚟咯。人哋信你，皇帝中意你，其他人就眼紅。好啦，眼紅佢點樣去搞佛教？搞佛教嘅時候，嗰個就係一個好好嘅表演嘅舞台。大家會聽過啦，焚經台。道教嗰啲人咧搞佛教麻煩啊！皇帝信嗰個咧唔係真嘅，同皇帝 sell 啊！我哋比試邊個叻啲，你信邊個？咁佢點樣分呢？佢話用火燒，真金不怕紅爐火。你燒你嗰啲佛經，我燒我哋啲道經。如果係真嘅，燒唔着，結果咧，佢哋嗰啲就燒晒咯。佢忍唔住，我忍唔住，唔好意思。
係啦，係白馬子譯咗42章經，而最緊要係咩呢？佛道之爭就有焚經台。當陣時皇帝漢明帝信佛啊嘛，好啦，過咗冇幾耐嘅啫。嗱，佢哋嗰個年代呢，永平3至7年，我哋當佢最遲7年，去到永平14年嘅時候，班道士忍唔住，7年後。你諗下皇帝寵信你嗰件事會係點啊？係嘛，即係好嘅嘢全部俾晒你啊，又起寺院啊，又優待啊咁樣。好啦，結果頂唔順，處善信呢個字要識讀。嗱，我哋今次學佛入門班，你真係唔好意思，真係好 informative。唔該你自己有筆記簿，可能你要抄一抄。呢個字唔好讀個廢字，雖然有個台灣嘅歌星，你哋都成日都叫佢做費玉清。係啦，我都話呢個網好好用嘅，就叫粵語審音配詞字庫。其實你好簡單嘅啫，就打個字，然後後邊寫粵音，佢就會彈你去呢一個網。好啦，呢個字係讀個秘字，係讀，仲要係你我點解要俾埋呢一個 page 你睇呢？你睇下古代嘅姓氏啊，古代嘅一名同埋姓氏，如果佢係姓嘅話，就要讀秘；唔係姓嘅就唔秘。記唔記得嘅你哋？嗱，我下堂翻嚟我真係會問書噶吓，係啊叻啊！跟住佢哋就嚟一次叫做法術比賽或者魔術比賽。好啦，咁點算呢？處善信同埋秘宿財同皇帝申請，佢哋總共幾多人申請呢？夾埋690人，聯名上奏要同梵僧，即係迦葉摩騰同埋竺法蘭要去比較。皇帝就話好準奏，咁點樣比呢？就燒。用火燒佛經同埋佛像，以便真偽。如果佢燒到，即係道教都有法術噶嘛，即係諗住戚法就燒唔到，然後佛經嗰啲會燒到。結果啦，響白馬寺嘅南方就起咗2個台，一個係我呢幅圖睇到噶嘛，見唔見到？釋道焚經處，你去到而家白馬寺咧，呢個古蹟仲喺度嘅，佢都話當日焚經台就喺呢一度，真係起2個台出嚟。好啦。結果咧，熊熊烈火咁啊燒啦！大家都會知道嘅，佛教嘅佛經、佛像絲毫無損，仲要放埋光添，5色長光燭天。你有冇見到？我係用雙引號去印住佢，原文嚟，喺《後漢書》係真係有記載。燒唔着，然後啲佛經仲要放光，問你死未？而嗰啲光係點啊？5色放光。好啦，而呢個咪咪自然係你搭個台，俾阿竺法蘭同埋迦葉摩騰上去鞠完躬，係咪掀起條裙去謝幕啦？好啦，上到去，然後明帝點啊？明帝與群臣啊，嘆未曾有。你見到呢啲字，你擺明就知道原文嚟噶啦。5色長光燭天，仲要嘆未曾有。好啦，結果呢，呢個就係大家，我都唔介意你影低，好重要啊！凡係讀佛教嘅人，你有乜理由你漢傳佛教你唔識背呢首詩嘅？跟住咧，我真係唔識讀，亦唔緊要。你學佛入門班嘛，而家要識背啦。其實嚟自邊度呢？佛教西來玄化應運略錄，佢就有將呢一首或者注42章經咯。嚟自42章經經解啫嘛。呢首詩啊，一定要讀。當陣時又放光又盛，都不特止迦葉摩騰同埋竺法蘭。騰空啊！佢即場表演俾你睇啊！騰空咪18變嗰啲咩身上出水啊，身下出火嗰啲咁樣咧，飛騰騰。好啦，騰完空變完之後，仲要笑佢點樣笑啊？嗱，呢度唔好學，有料你先可以嘅。冇我哋咧就而家睇你就開心，隨起下好啦。胡非獅子類，燈非日月明，慈無巨海立。幽無松岳榮，我已經幫你用唔同顏色去標注。胡、燈、慈、幽4個綠色嘅係代表咩？道教。然後呢，獅子、日月、巨海、松岳呢，佛教。你睇下佢點講啊？狐狸點同獅子比啊？你都唔係嗰皮。你係燈燭嘅光，我哋係日月嘅光。你有冇見到？哇！嗰件事就係你有底氣，你叻，你就可以穿。
係咪啊？嗰下串到咧池，你係水池嚟咋，我哋係大海，你係一個小山丘，我哋係成個嵩山咁高。然後啦，發雲垂世界，發雨潤群萌，顯通稀有時，處處化群生。咩叫顯通稀有時啊？佢18變咪顯通稀有時咯。燒佛經、燒佛像、燒舍利都燒唔到，仲要長光。然後啦，最搞笑嘅嗰個位係處善信被宿財，當場氣死。唔係形容，係真係死鬼咗嘅，激到癲，戚法都唔掂，係咪啊？然後啦，個結局好好啦。剩翻嗰620個，本來其實聯名上就係690噶嘛，見唔見到啊？690，好，剩翻大家見到啦，你睇下有幾多人係冥頑不靈，死就死2個啫嘛，係咪啊？690咁即係減20係幾多？有70人唔知去咗邊喎，即係有70人都係冥頑不靈嘅喎。所以你唔好話啦，你串就得。有啲人係眼見到，我眼見放光。啲人成日都話，哎呀，你係導下我仔信佛啦。你睇下嗰個年代，佢眼見放光噶啦。係咪眼見5色長光噶啦？然後見到嗰2個尊者淨係騰空噶啦，曉飛噶咯喎，咁點啊？佢係信咪信咯，佢係唔信都係唔信。但係善根嘅都係居多，620個道士，然後棄道從佛，放你學啦今次。咁我嘅要求係8句背唔晒，都要背4句。你諗下嗰件事咧，你直情係佛教一嚟中土嗰種嘅成個高姿態，你應該與有榮焉。你覺得你自己信到佛，你好好彩啊！你諗下其他係乜嘢？胡非獅子類，你佛係獅子嚟噶嘛？係咪獅子哮喎？所以我哋開獅子學堂係有意思嘅，係咪啊？燈非日月明，慈無懼海立，憂無嵩岳榮。我話俾你聽，我讀小學嘅時候，李師公已經捉我背呢4句。我完全係都係掠翻俾你聽，唔識背8句都要背4句，係咪啊？你讀完之後，你自然覺得話好彩自己信咗佛啦，我與有榮焉啦。我自己身為一個佛教徒，我覺得係好彩自己有佛法，即係嗰種嘅，大家係明唔明嗰種心態？你又話你唔好咁激動，我真係好激動。如果你淨喺現場，哇！我係第一個喺下邊淨係歡呼過嚟啦。唔好意思，就阻住大家放學添。係嘛？好笑，咁串嘅説話唔係幾想背啊！非常時期你就用非常嘅手法咯。而原因係咩？你唔想背呢4句，你睇下顯通稀有事嘅原因係要嚟處處化群生。係咪？我佛慈悲，佢梗係唔係想氣死人哋，但係你去到一個位就係皇帝要去 check。係咪幫朕 check 下啊嘛？幫朕 check 下先。你想去睇究竟邊個宗教好啲？如果當陣時佛教書有冇今時今日你接觸佛法嘅機會？所以佢顯通稀有事係要嚟處處化群生，你就會知道係啊！即係嗰種串係話俾你聽，當之無愧。如果唔係嘅佛陀話俾你聽，點解要叫獅子哮？點解佛説法要叫獅子哮？當佢嗌嘅時候，你係所有嘅眾生都應該要乖乖去聽，因為佢講嘅就已經係真理。喺嗰時嗰個年代裏邊，就係2個宗教，你跑出嘅就處處化群生，你跑唔出嘅，你從今以後你佛教就唔會可以喺中原立足。你諗下嗰件事係生死攸關。佛教傳揚就靠佢2個，所以好多人就覺得不是一件事，當佢古仔咁樣聽。如果你呢個古仔裏邊你會隨喜嘅，你就會知道傳佛法唔容易。而以前嘅年代，啲人傳佛法係個個都有翻咁上下。即係我哋呢啲係咪啊？係咪我哋呢啲出嚟係執人哋口水尾，只係話哇當陣時好精彩，我哋係隨喜嘅啫。如果俾我今時今日，我都協一聲跳上去嘅，我仲邊使個禮拜同你學佛入門班啦？係咪先？我又講咗係咪先添？係咪好得？好笑就係嗰70個繼續去傳揚道教，可能會唔知㗎，因緣嘅嘢真係好難講㗎。咁但係個故事你會有好多嘅啟發咯，你就會好明白，其實差唔多。落堂啊，落堂㗎啦，係啊，差唔多。舊典都話你好落堂，好現場聽唔使啦，係啦，唔使啦。喂，呢度得唔得？嗱，下堂我哋照舊7
點上到8點半，我準時下堂一定要準時嘅，係因為我今次就因為我哋有搞少少班務啦，搞大家嗰啲點名啊、報名嗰啲咁嘅嘢啦，咁下堂一定準時。咁啊，希望大家都明白，同埋會翻去溫一溫書。呢4句你中意咪背下咯，會隨起嘅。如果唔係，你就要記得，譬如話咩加舌摩騰啊，仲有啲咩我哋要叫佢記㗎。今日好多嘢要記，希望你記得啦嚇。好，鄉下問唱，賦予來日，大家合掌回向，願以此功德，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皆共成佛道。好，阿彌陀佛。阿彌陀佛。我哋下星期見，同樣時間7點鐘，我哋早少少嘅6點半左右就應該會出拎㗎啦。咁你可以慢慢準備定啦，7點鐘準時上堂，上到8點半。下星期見，拜拜。